跟住咧就係我最期待嘅芝麻糊啦。同樣一啖擺落口，我同阿茄汁咧都覺得有啲失望啊。大家好，我係樂蘇，今日嚟到太子呢度咧，想介紹一間咧專食黑芝麻甜品嘅一間鋪頭啊。冇錯啦，就係呢間橙色嘅暖心之作啊。嗱，呢幾款咧就係佢哋最有人氣嘅甜品啦。因為我一早就過嚟啦，所以咧就買唔到呢個菲林券咧試俾大家睇。話佢哋都擺咗部磨機喺度，除咗啲現製品，佢哋仲有啲 product 喺度。呢啲咧就唔使排隊嘅。咁我就買咗4款嘢同大家試下，呢啲就翻屋企先試。事關因為個雪糕唔等得啊，所以就即場拍咗先。哇，同個 model 咧好相似啊！一啖咬落去，飄重呢個黑芝麻味啊！特別係黑色嗰啲芝麻醬啊，好香同埋真係超級濃郁啊！佢就連個 waffle cone 咧都做得非常之好，都係有黑芝麻味㗎。好，翻到嚟即刻同大家試下呢個黑芝麻豆漿先。哇，都係滿滿嘅黑芝麻味，唔算太甜。呢個我覺得都幾好飲。咁啊，茄汁船咧佢都大讚，好香黑芝麻味。跟住我哋就試過布甸同埋芝麻糊啦。咁我未食之前咧就對呢個布甸咧就唔係抱好大個期望㗎，因為我個焦點咧係放喺個芝麻糊度。但係當我同茄汁咧第一啖擺咗落口之後咧，就發覺超有驚喜啊！嗰個嘅香濃味道襯托埋佢嘅口感，真係一個絕配啊！佢中間咧仲放咗啲芝麻醬咧，提升個層次添啊！阿 Woody 咧唔係咁中意食黑芝麻，但係佢都覺得 OK 啊！呢個咧我強烈建議一定要買嚟試下。跟住咧就係我最期待嘅芝麻糊啦。同樣一啖擺落口，我同阿茄汁咧都覺得有啲失望啊！我就覺得咧係因為啲芝麻咧磨得太過粗咧，所以變咗有少少鞋口，同埋咧呢個咧係有啲張住個喉嚨噶，所以個感覺唔係咁好。咁我個人咧就覺得個布甸同埋個雪糕咧就超正啊！唔知你又點睇咧？咁今集又係咁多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